Yo，大家好，我想講咧，今日咧無端端咧有個的士佬咧，我俾大家睇，嗰陣時候咧我正常行駛，睇住喎，睇住喎，我正常行駛嗰陣時候咧，突然間咧右邊有條撚樣咧閘埋嚟，即係咧 I mean 你喺個位打左燈係嘛？咁我見到噶嘛？問題，屌你老母！問題你咁撚近咁樣閘埋嚟嘅係咩意思？啊！屌你老母！如果我反應慢嘅話，早就撞埋佢啦！屌你老母！仲要 cut 兩條線，連 cut 兩條線！屌你老母！真係咩人？跟住就呢度嗰個車牌係咩？睇先，個車牌係 VZ 5887。嗱，我今次放過呢一馬啦，總之你下次你自己想啲嚇得唔得？